話你睇下眼燈做咪先。你唔好叮唔叮啦，你問下後面啲乘客啦。屌你老母，冚家未落車。你睇下幾多人屌你？公司有視頻嘅，公司睇㗎嚇，有 check in 嘅，你投訴啊，好嗎？呢個就 OK 啦。咩啊？呢個起碼10幾都未落車喎，公司有司機。視頻嘅睇手嘅。你睇下後面幾多人未落車啊？無端端我屌你咩？死撈佬，翻大陸啦你！車都唔撚識揸。乜嘢叫埋站你都未識？呢個意思我未埋站係咪啊？我有冇埋站？你啱啱嗰度有冇埋站啊？咁多人屌你！喺十四 B 前面埋站，你冇埋站，我前面睇十四 B 冇埋站。你睇下後面有冇人話你咁你哋啊？會攞個電子嚟嘅啫。咁我是不是要埋站？前後門就要打開。咁點解我落唔到車啊？咁我電子嘅，嗰啲係咪你責任啊？我電子嘅嗰啲前後門都開過，仲都要開門。係。司機真係唔識咁㗎。你好啊，你投訴公司會睇到 check in 㗎啦。你哋有人上車，有人落車。我要影低你㗎嘛，唔係我點知啊？你幾號車牌啊，師傅？未落車，我就投訴你㗎啦。